喺某一日，你喺某 X 發現海洋公園有活動喎，發現到好多熟悉嘅角色。你想約我去海洋公園？因為有好多3麗鷗角色。可以啊，就係咁樣，我哋就約咗某一日去海洋公園。喺當日，我哋到咗海洋公園，有好多3麗鷗角色歡迎我哋。好啦，首先第一個地方我哋去邊度？你想去睇水族館先？咁我哋去啦。歡迎嚟到海洋奇觀，呢個係香港最大嘅水族館。我哋快啲入去啦！哇，條電梯好靚，你中唔中意呢一條電梯呢？係好靚嘅海洋嘅藍色啊！好啦，我哋入去慢慢探索呢個海洋館。你睇下，係水怪，佢喺度同你打緊招呼喎。你睇下佢搵到啲咩？係喎，佢搵到好大粒嘅珍珠啊，同埋搵到佢個朋友 Hello Kitty 嘅，太好啦！你睇下呢部機，上面印咗今次嘅 logo，超級海，係咪啊？你睇下上面，好多魚喺你上面游緊水，好似指引緊出口嘅方向。好啦，咁我哋行出去啦，要去第二個地方。我哋下一個地方去睇熊貓。你中唔中意熊貓啊？睇下，有隻巨型嘅熊貓喺度望住你。好啦，我哋入去啦。你睇下佢個樣，呢隻熊貓一定係人扮，認唔認同先？呢個擺設都好靚喎，要唔要同佢影張相啊？呢個係我哋下一個景點——深海夢幻探險。我哋入去睇下咯。呢度入邊就係個控制室，入去睇下。喺入邊竟然搵到寶藏，係一個玉桂狗珍珠，仲有呢塊好似寶石咁靚嘅玻璃鏡，真係好想擺一塊喺屋企啊！哇！呢度仲有一粒布甸狗珍珠，唔知道會唔會係布甸味呢？你睇下隻玉桂狗同佢隻鯊魚游咗出嚟，同埋 Kurumi 騎緊隻烏龜，佢同你打招呼喎。係布甸狗啊，肥肥地有啲得意，一個好靚嘅珍珠殼啊！我哋行過去影相。OK，3、2、1，哇，係喎，又影得幾好啊！好啦，我哋坐海洋列車上山頂玩。好啦，企穩啦，因為都會比較震嚟震去。好啦，我哋到咗山頂上面，我哋由下面玩翻上嚟。我哋嚟鬥快玩捉人，好唔好啊？捉我啊！話咁快就到咗山前面，你睇下，有訂波波攤位遊戲啊！我哋陣間再玩，我哋去咗玩呢個先啦。係我最中意嘅飛天秋千，會飛上少少喺天上面飛，然後不停係咁轉。係咪好好玩，好有趣呢？好啦，我哋去玩呢個攤位遊戲。呢度有200個波波，我哋一齊加油啊！哇，好勁喎！我哋贏到4個細獎，2個中獎，咁樣就可以換到2隻公仔啦！恭喜晒，送俾你啊！好啦，我哋鬥快跑翻上山頂。哇！你跑得咁快嘅？山頂上面就有 Melody 同埋 Kurumi 派對屋，盞燈好型啊！呢度仲有跳舞機，我哋一齊跳舞啦！跳得唔錯，我哋去下一個地方啦。喺呢度打卡好靚，可唔可以幫我影張相？你睇下，係超級大隻嘅 Melody 同 Kurumi 啊，超級大隻。
同超級海。我哋差唔多要搭登山纜車落返去山底啦。好啦，我哋上車啦。你睇下個海係咪好靚呢？水怪都話依個海景好靚。好啦，我哋到咗山底啦。你睇下佢哋拎住啲食物，好得意。你想食雞蛋仔？好啦，我哋去買雞蛋仔啦。喺依間香港好出名媽咪雞蛋仔，新鮮整嘅，仲有少少熱，好金黃色，好靚，好香啊！成條街都好靚。咁我哋下次再嚟啦，下次再見。